今次公主咁叻，肯定受萬民愛戴。本公主如此冰雪聰明，使乜講啊？你哋又喺度唱我？唔准唱啊！有詩書唔讀喺度唱歌，將來必定坎坷。唱公主實在太歹毒啦，咁會自招損噶。嗱，我唱一句，你哋唱一句啦。哦，求公主嫁給我吧，歸來我家。求公主笑一笑吧，烏雲亦散。佢又好又靚又甜，話佢貌美似仙。又好又靚又甜，話佢貌美似仙。其實啲百姓都好簡單啫嘛，只要俾少少賞賜佢哋，佢就會聽聽話話噶啦。係啊，啲百姓遲早都會覺悟前非，明白公主係菩薩心腸。我收兩位師姐個發財錢啦，我呢幾日冇煩惱，我又冇瓦遮頭啊！多謝多謝，你兩個真係冇天災冇地葬啊！打爛我喺呢度。呢訂金係超陽公主賞賜俾你噶，仲唔快啲謝恩？謝公主，公主千歲，公主千歲。我都話金係萬能噶啦。其實啲庶民都唔係無藥可救嘅啫，正所謂有錢使得鬼推磨。唉，係人都見錢開眼噶啦。你哋想點啊？公主，我冇晒銀兩啦，公主。公主可憐下我啦，我餐餐食白粥就嚟餓死啦。今年大旱，我塊田出心啊，公主。公主有上高要賣我落青樓啊！真係人間煉獄啊，銀瓶贈金。依家公主贈金啊，全部同我跑隊。公主真係，公主真係好心又好報啊！傻公主，蠢得要命，同來我家。傻公主，轉多轉散，今日來也。兒戲小朋友啊，邊共公主似豬啊？唔係超人公主咯。